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名人嘅八字，佢就係林作啦。林作咧佢就叫 Joseph 啊，佢就係生於1989年嘅己巳年嘅12月，就丙子月嘅23號，就係丁巳日。我哋又唔知佢個時辰嘅。佢每逢月根之年驚蟄後25日咧就交脫大運，而家咧就行緊26歲嗰個癸酉運嗰個酉字，佢後年即係過咗2年之後咧，佢就會踏入咗呢個壬申運嘅啦。林作咧就出身於香港，佢嘅家境咧就相當富裕啊，喺單親家庭之中嘅長大嘅。我哋睇睇佢個八字，佢就丁日主人，就生於子月。你見到我哋就淨係知道3條柱6個字咧，但係見到呢6個字裏面咧，佢淨係得火、土同埋水嘅啫嚇，就冇呢個嘅金，即係財星，亦都冇木印星嘅嚇。而呢一個如果喺十神嚟睇咧，佢個食神就透干，佢個月令咧就係七煞，佢有3個劫財，喺2個喺地支，1個就喺天干。我哋話如果一個食神透干嘅人咧，佢旁邊咧有2個，一個火，一個丙火，佢下邊坐住一個巳火。個食神透干嘅人咧，佢個食神相當暢旺，就表示佢一個人係相當聰明，點子多，個表達力係強，佢個感情比較豐富，個人比較樂觀，生活都有品味。我哋睇佢個月令啦，月令係子水，佢係七煞月令。月七煞嘅人咧就善於開創，善於呢個逆境重生，不屈不撓，勇往直前。佢能夠喺短時間裏面咧就打開呢個局面嘅。但係七煞人咧，佢本身咧就唔善於守成啊，佢善於開創，亦都缺乏呢個安全感。對周圍個人同埋事物都相當警惕，個猜疑心係好大嘅。佢全局裏面咧就有3個劫財，劫財咧亦都表示係即係佢個同輩啦，即係所以佢朋友多，佢個自尊心好強，積極進取，個行動力係好強嘅。但係因為佢有3個劫財咧，我哋話多咧就唔會多過2個以上嘅啊，有安坐嘅話咧，其實就唔係好嘅。佢有3個，所以缺呢個劫財咧就反而成為佢嘅缺點嘅啊。劫財咧就係顧名思義咧就係劫你嘅財，即係換句話嚟講咧，佢一方面咧就對你相當好，但係實際上咧佢內心咧就想劫你嘅財嘅，所以係一個雙重性格嘅人啊。個人好現實，表面好客氣，但係急功近利，好計較，亦都係好貪婪啊。亦都係有個好強嘅冒險精神嘅。你見到佢地支裏面咧就得2個五行嘅啫，一個就水，一個就火，2個就巳火啊，陽火，一個就子水。如果佢個時支嗰度，佢個時柱嗰度，地支嗰度冇一個木嘅話咧，冇一個木嚟通關嘅話咧，佢得翻水同埋火嘅話咧，佢個脾氣咧就肯定係暴上暴落嘅啊。嗰個人嘅性格都係脾氣比較大啊，個 EQ 就係相當低嘅。我哋話全局呢個6個字嚟睇咧，佢呢個丁火人就生於子月，丁火本身就係一個所謂蠟燭之火啦。個人本身都係比較內向嘅人，但係你見到咧，佢有3個陽火喺個八字嗰度嘅嚇，一個丙火就透干，另外有2個巳火喺地支嗰度。所以咧，佢有一個內向嘅人，但係佢個陽火就透干啊。其實佢本身佢就刻意咧做咗個外形出嚟，呢就外向。玩世不恭，啲言行出軌，就希望吸引下目光，表現自己係一個強勢嘅人啊。但係剛巧呢個丙火咧就係佢個劫財，所以好多時候咧都利用佢個同輩啊，同埋社會上一啲嘅資訊咧，走去得到佢想得嘅嘢嘅嚇。另外咧就係七煞嘅人咧，就最好咧，其實就見到食神嘅，我哋有所謂叫食神加煞。但係好可惜咧，佢個七煞就喺地支，食神就喺天干，變咗2個咧就個食神咧就幫唔到佢啦。我哋睇睇佢嗰個嘅歲運啊，
咁佢小學畢業之後咧，咁佢咧就係去咗英國就讀中學嘅，初中咧就喺呢個 King's Ely 嗰度讀，高中就喺哈羅。咁畢咗業之後咧就入咗呢個牛津大學基督堂學院，入咗呢個數學系。咁我哋如果睇八字嚟睇咧，就係喺個八字嗰個歲運嗰度睇咧，我哋見到2001見到佢早期咧，佢6歲同埋16歲都係行印星嘅，印星就係學業，咁所以佢個學業咧都係相當 OK 嘅嚇。咁佢喺2012年咧就喺呢個法律大學一個私立嘅大學嗰度咧就攞得呢個法律深造文憑，咁之後咧就喺香港大學咧就攞到呢個法學嘅碩士嘅。咁我哋喺八字嗰度見到2012年咧，咁佢啱啱壬辰年，咁呢個壬水咧就生旺咗佢嗰個呢個運嘅甲戌嗰個甲嗰個字咁即係生旺咗個印星，印星就表示佢個學業咁所以佢咧都係一個相當高學歷嘅人咧然之後先至出嚟社會謀生嘅。咁喺2015年咧，佢林作咧就正式成為香港嘅執業大律師咁佢就喺張奧偉嘅大律師事務所嗰度咧就執業咁我哋見到2015年咧就係乙未年咁佢當時佢行緊嘅運咧就係呢個癸酉運咁呢個癸水就生旺呢個乙木，乙木咧就係呢個嘅印星，咁佢印星係再受生旺咧，印星亦都代表上去嗰個嘅聲譽同埋佢嗰個嘅資歷啦咁喺2017年咧，林作咧就向呢個香港大律師公會咧就申請放棄呢個大律師資格咁後嚟咧就加入咗遵理咧，就走去教英文咁我哋喺八字嗰度見到咧，2017年嘅2月咧2月就係壬寅月，咁當時佢嗰個運咧就係癸酉運咧，咁見到壬水同埋癸水咧都係克合呢個丁火同埋合咗呢個丁火嘅，咁丁火係自己咯。咁即係換句話嚟講，佢喺2012年2月退翻呢個大律師資格嘅時候咧，其實佢係進行緊一種自毀性嘅行為佢將佢自己擁有嘅嘢咧毀掉咗佢。咁喺2020年嘅4月咧，佢就走去做呢個寶城嗰度咧，就做咗個財務嘅顧問。咁我哋喺八字嗰度睇到咧，2020年4月咧就係庚辰月。庚辰月嗰字係庚子年個庚金就出咗嚟，咁佢原局裏面有個食神，咁呢個食神咧就生旺呢個財咁即係佢食神就係佢個思想，即係佢個思想喺2020年4月嘅時候咧就好想去揾錢啦，咁所以咧佢就加入咗呢個寶城咧，就做一個嘅財務顧問。咁2023年嘅6月咧就係因為喺社交媒體做咗不當嘅言行咧，就俾解雇。咁我哋喺個八字嗰度睇到咧，2023年6月咧嗰時係就戊午月嗰年咧就係癸卯年，即係今年啦。咁呢個戊咧，呢個戊土就克走咗個癸水咁呢個癸水咧就係佢個七煞，咁佢個七煞咧亦都係代表佢嘅職位咧，咁佢個職位咧就被解除啦咁喺9月18號嘅時候咧，林作咧因為涉及呢個虛擬貨幣交易平台嘅 JPEX 嘅案件咧就被捕咁我哋喺八字嗰度睇咧，9月嘅時候就辛酉月2023年嘅時候就癸卯年，咁呢個辛金咧就生旺咗呢個癸水，癸水就係個七煞，咁呢個七煞咧就係可以克佢嗰個日主丁火嘅，咁呢個就係一個煞宮身嘅現象。咁另外喺地支咧，我哋見到咧卯酉衝。卯木咧就係個印星咁呢個酉兩邊有個酉咧酉金咧歲運嗰個酉金咧，同埋嗰個月嗰個酉金咧，亦都克佢嗰呢個卯木，卯木就係佢個印星，即係佢個名譽咧就受到嚴重嘅損害啦咁其實今年2023年咧就係佢個七煞年嚟嘅咁七煞年咧就係我哋好容易出現一啲個係煞宮身嘅現象。如果喺佢身上咧，就應咗咧一個比較多災難嘅一個年份啦咁去到明年甲辰年咧，甲咧就係佢個正印咁咧佢當佢呢個正印出翻嚟嘅時候咧，咁我就希望佢咧就行一啲多做一啲照顧佢嘅名譽同埋多做一啲嘅正義嘅事情咁令個社會受益好，咁今日嘅視頻就講到呢度咁如果大家想收到日後嘅視頻咧，就請撳呢個 subscribe
同埋隔離個鐘仔如果喜歡就撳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咁多謝大家。